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嗱又翻嚟咧，安秀院睇啦，4展人單位近咗3房樓嘅大廳啊，睇下 O 唔 OK？嗱，咁我哋介紹啦，咁呢一個咧嘅銀板牆嘅梳化背嘅銀板牆，咁呢一個獅子櫃啦，嗱呢個獅子櫃呢個卡其色真係好靚嘅，咁你都可以講下賴油風嘅啊，咁呢度咧咁做一個原木色配嘅賴油風。咁最緊要係呢度咧有位剩，做咗一個咧嘅半腰嘅櫃。咁下邊咧要配備翻我哋幸福家園嘅茶几。咁嘅茶几咧，咁你平時攞嚟呢一度飲茶，咁坐低飲茶就幾舒服啊！咁睇電視係嘛？咁一度咁嘅茶几正唔正啊？咁平時咁收翻埋之後咧，咁又慳位喎，係嘛？慳位，咁組合咗呢一個咁嘅獅子櫃，係咪好正咧？咁然後咧，咁呢一度嘅背景牆做翻一個銀板嘅背景牆，咁撞翻個潘多拉，咁啱啱喺個梳化中間，呢個梳化2米嘅喎，好正嘅喎。咁呢邊咧係一個主人房，咁用翻個條子去裝飾咗一個銀板牆，唔需要咁長。咁但係咧好似呢個獅子櫃上邊哇，配翻一個咁嘅鐘喺度，真係好鬼正。咁然後咧，嘅銀板牆越長越好睇，真係越長越靚。咁呢一個咧個飯台800乘米2都得。咁然後咧上邊配翻一盞咁嘅燈，係咪好有特色啊？其實呢間屋真係好舒服，嘅色搭得好靚。咁呢度咧嘅做翻嘅餐前櫃，擺酒或者擺小朋友嗰啲嘢又得。咁呢個房係一開二嘅，咁轉頭再睇下呢個房一開二。咁呢一個咧嘅投影機嚟嘅，咁配翻一個。呢個背景牆用銀板做個背景牆，係咪好正啊？再望多次啦。咁呢啲飾櫃都未擺嘢，已經咁靚啦。咁太多錢呢一間屋咁嘅廳，淨係介紹個廳咧，已經真係2分幾鐘，真係唔捨得，即係未捨得去介紹其他。咁呢一個廁所門口做咗一個空格。咁攞嚟擺飾物，一入門口咧，啲招財嘅嘢咁幾靚啊！咁斜一長咗嘅電視櫃，咁然後睇下我哋一開二嘅房點嘅好冇？咁當然啦，都見得我哋好多嗰啲做法啦，咁睇下先。咁呢一個嘅3隻床嘅床尾做嘅衣櫃，中間係攞嚟再擺嘢。咁呢個床頭喺呢邊啦，呢度做緊個空格仔攞嚟擺飾物櫃啦、飾物嘢啦。咁呢一個絲台咧700嘅，上邊又係絲櫃，咁做翻燈底又得。咁小朋友擺書、擺衣櫃，衣櫃擺心大把位。咁然後另外睇翻呢邊啦，咁呢度咧嘅做緊嘅4隻床，咁上邊係衣櫃，咁呢度咧4隻床之後咧，呢一度咧成一個850嘅絲台。上邊又係一個大嘅書櫃，咁然後一入門口要鏡喎，咁照下鏡喎，咁呢個係關心，咁O 唔 OK啊？呢個房一開二個房係咪好正咧？咁睇翻個主人房先，主人房做咗條子嘅主人房門，咁然後咧呢個4隻半床，咁呢一個書台有成900書台，咁兩公婆如果唔係好肥嘅話，其實4隻半咧，佢留翻好大嘅書台嘅空間，咁然後咧有一個咁大嘅衣櫃。咁你着唔着？呢個色真係好靚，真係好舒服。咁一個咁嘅主人房，呢個又係床嚟嘅喎。咁加翻窗田燈底，咁係咪好舒服？咁再睇翻我哋嘅廁所啦。再望一望嘅電視櫃先。咁望過嚟，睇下係咪好正，好配搭。咁然後咧呢一個廁所。嘅廁所偷咗300出嚟嘅，偷咗300出嚟嘅呢個廁所門。咁呢邊嘅廚房上邊做翻幸福家園嘅燈底。咁呢個廚房門咧做趟門嘅。咁做緊一個 U 型櫥櫃，呢個 U 型櫥櫃垃圾桶啦，燒碗櫃啦，乜都齊㗎啦。咁呢度蒸焗爐啦，下邊嘅洗衣機啦。咁做翻一個燈底未櫃啦，咁一個廚房 O 唔 OK 做翻銀板牆啦，咁然後再睇翻
嘅廁所啦，條子門嘅後邊嘅廁所。咁而家真係好興咁做呢個嘅浴櫃啦。咁呢個空間感真係大到不得了。咁因為你要偷咗300出去喎。但因為佢安秀院唔可以拆牆，所以只能夠偷位。咁然後呢一個企缸，呢個企缸三趟門呢邊係好闊個位，咁係咪好舒服咧？呢個就係君生，多謝大家。